啱啱有嘢講。我哋而家睇正國嘅97啦合作舞台去片。嗰件衫好靚啊！係佢個 look 好正喎。哎呀，皮膚好差咗好多。真係喎！飛啦啲青春之前差咗好多。呢排壓力大啊！而家夜瞓又打機啦，衰仔。唔好食咁多薯片啦，仔。哦，蝴蝶就係呢首。我是蝴蝶。知唔知？好多個。真係好多。好朋友。即係啲全部97㗎咯喎。係啊，Oh my god！我個個有朋友啦，個個啲朋友啊，終於上映啦。係咪跟高度啊？點解全部？咩事？嗰個冇望過去女仔嗰邊。鐵壁男，佢其實係自己唱歌，你睇清楚，佢企中間自己唱歌。佢頭先有望隔離咯，但係冇有望右邊，冇望左邊。啊！坐翻，哇！雙支嚟㗎。哇！正喎，7成隊出嚟咁滯喎。哎呀！佢被逼要望啊！合作需要啊！合埋眼睇。好正！係咯，啲高度真係咁樣斜咗落去。點解我硬係覺得佢企咗中間自己一個喺度唱緊咁嘅？佢好尷尬。係啊，我都 feel 到咯。佢套衫係最靚嘅，冇發現啊！佢件衫係最靚。佢望嗰邊啦，又嚟啦！好尷啊！勁大條空間，勁大條 cap。型啊！7好型啊！有尷尬仔，好尷尬。嗰個做得好，好滿意，啱完好滿意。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我上次講咩做，好啱啦今次。